Please wear a mask if you have a cough, fever, or sore throat. Please be aware of hygiene. Don't spread germs. 唔係佢而家打開手嗰度，而家行緊呢個打，又去邊度啊？惠州啊！惠州啊？你跟旅遊團啊？自己去。呢度好多旅遊團㗎，每一次過到嚟都，你睇下幾多期？呢啲報啲短線啊，啲旅行社咧就喺度接嗰啲團友㗎啦，好多㗎，一片都係啊！嗱，幾多？你睇下嗱，好多好多㗎，係咪好熱鬧啊？你睇下，好多人參加啲短線團㗎。你個兩個膠布睇住冇死。一大早啊，冇咩人㗎，就係啲參加旅行社嘅旅遊團嗰啲人多報到。呢邊廣場呢邊就比較靜㗎。太陽出嚟啦！我哋今日就去惠州。不過我哋就冇參加嗰啲旅行社嗰啲旅遊團，我哋係自己去嘅。自己網上買飛，自己去訂酒店，自己去鋪排嗰個旅遊行程，去到邊就玩到邊，就食到邊啦。正常就應該係咁啦。好在我哋早嚟啊！原來我哋唔係呢個城際列車入站口呢度㗎，呢個啦，長途列車入站口呢邊先啱我哋。大站就真係要提早嚟㗎，你晏咗嘅話咧，你就會好趕嘅。早啲出門就基本上唔會輸嘅，去邊度都好。最熱鬧嘅區域啊，時間尚早咯，可能應該。以前入嚟深圳啊，睇到呢個兩個字啦，深圳。咁啊喺呢邊出入嘅，後尾先多到個城際嘅列車，長途入站口，即係長途進站口喺呢頭。呢邊冇高鐵站咁多人，哇！好大喎呢個地方。係。啲油綁我呢度咧，出世。啊！好耐冇搭過呢啲車，搭下都好啊！我同媽咪話搭一搭啲綠皮車環遊一下。喺呢度搭噶嘛綠皮車。不着急啊，一个一个刷啊，能不能？你嗰啲快遞啲貨咁快到呢啲地方，咪通過呢啲交通運輸咯，好快咯。你過我哋借我頭先。叫我頭又喺度啦，要打下。
影嘅。好多鐵路交匯嘅地方，呢一忽係邊度？東莞邊度唔知啊？呢邊交匯，落邊嗰條舊鐵路喎。感覺嗰部車就向住東邊方向行啦，好靚啊！呢個景，你聽到啲打呼嚕嘅聲喎，長途列車上好容易遇到嘅。呢一片就比較平淡啲。快喎，9:05，9點，而家係37，佢就話39分就到達呢個惠州北。惠州北站啊，呢度，但係都幾郊區喎，睇落去。即係梅州西，梅州喎，去梅州玩次啊！咁你向東邊走都係向梅州咯。可以搭梅州。佢知啊，佢。哦，呢個叫做。即係呢度上車啊！西湖分隊有幾個係啦，幾個湖客買戲嘅，我喺外邊睇一睇啦。酒店睇落去就有啲歷史咯喎，係嘛？係啊，2024年㗎。
即係哦，可能翻新啊，即係睇個外形都幾靚。好，我哋睇睇周邊環境。係喎，哇！呢忽都俾你發現到喎，幾靚，唔錯喎。都未夠鐘，我哋嚟佢俾你入啊。係啊。哦，咁啊算係幾好喎。去睇間酒店，哇，幾靚喎。係啊，睇落去乾淨㗎。佢係真係俾一家人，唔係一家佬嚟住。你住啲家庭房咧，通常咧都係比較好嘅，喺衞生啊各方面咧都優質啲嘅。個鏡頭媽咪，前面。你咪影唔到你自己咯。唔係，我影一下，睇落去就好大間啊！呢間嘢。睇一下先。客家豆腐，我要呢個整隻雞個賓嘴啊！嗱，鎮店之寶醃雞，鎮店之寶啊醃雞啊！唔使問啦，我自己睇啦。係啊，我話我哋早咗嚟啊，我哋肚餓啊嘛。特色係咩？特色係豬肚啊，唔得，我想入呢個。係有咩泥湯啊？泥湯啊，60蚊啊。哇！呢隻雞靚喎，喂，你食咗呢度先，女，正喎呢隻雞。對，呢個雞好。仲喺度做功課啊？食咗先咯，喂。我幾想要湯。即係我想講話係講喺呢個客家地區食呢個雞都失敗咧，我諗我哋真係有啲劑。嘥咗啊！話搭咗幾個鐘嘅車入嚟食呢個雞，得唔得先？好嘅，即係唔會令人失望。係啊，呢個比嗰個樟木頭嗰種福魚圈嗰個葱油雞好食，嗰種唔係老葱頭啊，呢個辣啊香。睇落去賣上一流啦！呢隻雞都係騸雞嚟嘅，真係賣上一流啊！呢隻。好靚好靚嘅賣相，好嘛？整個呢個位你係靚一靚嘅先，即係你唔好話特別肚餓嚟食佢就靚喎，真係睇落去靚嘅喎。啊，雞皮都爽啊！爽唔爽啊？爽。佢啲油好靚啊！唔係因為肚餓，佢啲油靚啊！油靚。係啊，香啊！你睇啲皮
同埋皮下脂肪。隻雞咧就睇落去就好靚噶啦。好香啊，係嘛？花生油咁靚嘅雞你唔食㗎，係嘛？啱啱同阿靚姐講啊，嘥咗幾個鐘嘅車程嚟啊！你諗一諗，好似特別黃一樣啊！你嘅摯愛，食雞就係你嘅摯愛，係啊，係嘛？佢都有雞食，佢餐餐食都唔厭㗎佢。羅皮都似我。你喺嗰邊嗰啲海南雞啊，係綿嘅，佢都點嚟食嘅。海南雞唔同啊嘛，我感覺。係啊，佢都食。豬肚？係啊。呢個都好食。哇！水煮芥菜啊！移一移佢。啊！呢個咩水咩啊？水綠菜牛肉啊！佢話。係啊，啊呢個正啊！一定我試咗呢個先。係啊，呢個應該好食噶。睇真會唔會咩嘢？嗌泥啊，媽咪。我話你聽嗌泥啦，客家地區。啊，水綠菜啊，媽咪自細嘅時候食嘅，細一細啊。個雞你唔理佢。嗰個年代食嘅菜，食完雞我試咗呢個先啦。我試過豬肚睇得哦，呢個菜靚啊！嗰啲有花生啊，睇下啲豬肚。係啊，呢個正啊，應該好中意食。帶佢過嚟啊，佢都老家嚟嘅。話呢個水綠菜好食，係咩？你試下。可以啊。雞都唔好掂佢先。話豬肚都好食喎，豬肚好食。你試一啖個水綠菜。即係鹹菜。你一食你就知得以前阿嫲阿爺嗰種味道啦。水綠嗰啲芥菜啊，佢。啊！你食翻到以前嗰種味道，你要食多啲，係嘛？係啊。食過呢隻味。食過呢個味啊？食過。啊！呢隻味。係啊。或者做啲叫咩公秘菜，阿婆做啊。係啊，冇錯啦。阿婆做嘅公秘菜係啊。難得喺呢度食到，哇！開心。好耐冇食過啊！好耐冇食過。風味菜其實就係啦，水綠菜啊嘛，我哋叫嚇。完全幾靚。我就嚟唔記得呢隻味啊！你唔帶我食。哦。因為牛肉得喎，呢個牛肉。係啊。可以啊！呢間嘢唔錯。睇下呢個豬肚，好特色喎！話呢個豬肚靚喎，睇落去。係啊，好食嚇，好食！佢仲要放埋花生啊，好乾淨，乾淨，冇乜臭味啊，冇咩臭味，冇咩臭味係咪唔好食啊？豬肚，豬大腸就係，豬肚就唔得，咩都唔好有臭味啦，我就對呢啲係嘛，嗰啲油好香啊，嗰啲花生油啊，花生油好香，啊啲豬肚浸得靚啊，爽口啊！爽口啊！爽口，好靚。一啲都唔霉。佢新鮮豬肚。我食過嗰啲霉啊，唔好食㗎。新鮮豬肚呢個。係啊，好食啊！呢啲爽啊，沙沙聲啊，大佬。嚇？唔該晒。不要，謝謝你。哇！呢個豆腐靚到。客家地區嘅釀豆腐啊嗱。靚啊！你試一試佢第一時間，哇！正啊！客家地區釀豆腐都失敗就，我諗唔知點解啦，都唔識講啦，我哋話㗎。冇搞頭。係啊，客家佬嘅雞同埋豆腐啊，水綠菜啊呢啲嘢。好出名啊，做得好好啊，唔錯啊！喂，開始多人啦，而家開始多人。樟木頭嗰間都係客家菜啊！呢個就一定去試啊！但係佢呢度啊，物價再低啲。咁你都搭車，你都知搭咗。係嘛？有啲遠嚟啦。唔關事嘅，你韶關夠遠喎。韶關夠遠，韶關夠遠啦。嗰個地方冇提，嗰度冇咩。你煮鮮製嗰啲大腸唔知幾貴。佢呢個豆腐咧，
入邊啲肉咧好好食。啲肉啊，啊，豆腐肉，嗰胡椒胡椒啊，係嘛？個胡椒味相當係嘛？佢調配得好啱嘅。又夠大塊。啊！係咯。哇！呢個連嗰啲啊，開真啊嗱，你連嗰啲都飛埋嚟，你話好食佢先飛埋嚟嘅。探討下佢啲肉入邊有咩嘢？你咁叻，胡椒粉。蝦醬唔係蝦醬。唔係蝦醬，蝦醬好臭啊！我唔知，總之食落去就好舒服。每一道菜都係精品，每一道菜都好好味，冇得彈啊！呢個水陸菜你揾翻舊時嗰個味道。呢啲係老人家嘅味道，而家冇人做嘅。有少啊，好少。嗱，個個都係攞雞。個豆腐可以食多2嚿啊！雖然講話探討唔出佢入邊嗰啲肉嘅嗰個配方啦，或者咁講啦，但係真係好食㗎。唔係啊，幫手食埋佢一個嚿，冇嘥啊！執翻去。咁靚嘅。我哋都唔執。嗱，我整嚿大㗎啦，你整嚿細㗎啦。係啊，你大你食啊食啊，我已經有分數嘅係。咪嘥咗啊！你會嘥咩？好美味㗎餐。我哋把啲花生食咗。冇得彈。啲花生都香啊。冇得彈。呢個葱好靚。呢間鋪第二次嚟，我哋再嚟呢度食啊。OK 啦，227，你去邊度食啊？呢餐嘢係咪先？我算佢230最高，好似燒烤啊。唔係，佢哋話夜晚先熱鬧嘅。你要斑馬線行嗰邊去江邊啊？唔係，我哋行去江邊睇睇先。江邊要從呢度過去嗰邊啊嘛。呢度有個咩東江大橋，要唔要行出海片，即係江邊睇下？呢度過去嗰。呢度我哋唔好行住啦，夜晚先開嘅。呢啲大排檔都係有啲食啊燒烤嗰啲喎，係啦，夜晚就咁樣開嘅咯，嗬。睇下啲建築咯。呢度建築嗰啲咯。而家就未開始營業嘅。嚇係啊，係啊，冇錯，睇到係。嗱呢啲啦，喂，切牛肉啊。我都唔食，啲白灼，我咪要去行呢度咯，係啊，天都照我哋好啊。呢度叫鵝城咩？係啊，呢度叫鵝城。咩鵝城啊？咩意思啊？即係食燒鵝好出名係嘛？唔知。我知就知得客家地區就食嗰啲白切雞或者嗰啲鹹雞咧就好出名，好出名嘅。仲有嗰啲釀豆腐都好出名嘅。嗱啲鋪頭咧基本上都冇開嘅，不過又係啊，嗰隻真係有水準，唔使翻中山。好好咧，就我哋可以影一影條街咯。慳翻400幾蚊睇車費。係啊，咁就係。唔錯嘅喎，呢個景色。喂，可以遊船河喎，遊船河咪睇晒呢個惠州嘅東江嚇，呢度叫東江，兩旁嘅建築咯，好靚喎呢條江。邊度？都唔開啦，冇錯啦，呢度係東江遊啊。愛啊！你讀一讀嗰啲文字，你睇下。我睇唔到啊，嗰字。你睇唔到嚇，睇唔到就算啦。LOVE 啊，睇唔到都由佢啦。我哋睇睇嗰個，呢個係遊東江嘅船啊，呢條。呢個係咩啊？係嘛？東坡圍。呢個係你睇睇咩先啦？嗱，影一影佢先。咩啊？係東坡咩啊？
嶺東紅棍千年水東啊，即係水東啊呢度咯，水東呢個地名咯。今日天氣我哋嚟嘅時候咪唔靚咯。佢落雨啊！咁游唔到咪下一次咯。下一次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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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喺過關咪好多呢啲團咯。呢個係嗰個。佢呢度咁稱呼佢㗎，嶺東紅棍，千年水東啊！哦，呢部車頭先見好咁啊，香港人就坐呢部車呢個樓就好多人影相啦，我哋都影一影佢啦，幾靚啊！合江樓啊，呢個叫係啊，呢個合江樓咁啊，好清晰啦，你睇到係啊，咪。西湖有蘇東坡出名大歇西湖咧，定係西湖出名大歇蘇東坡咧？真係唔識啊！合江樓行高啲就睇遠啲，站得高就看得遠啊！咁你又唔好怕樓梯幾級辛苦啦，咁啊行一行佢啊，企高你睇落呢個水東街睇落去係同喺底下睇起碼唔一樣啦，靚好多嘅。好靚啊！呢個景你唔好話，黐線女，幾靚？靚添嘅應該。帶嚟俾你影。哇！天都照顧我哋啊！嗱，係啊，幾靚。今日早上仲落得好大雨，啲遊船都話唔開，而家有陽光普照啦。啊，幾靚！你睇睇個江面幾靚，掃落去。呢度啊，好靚喎！係啊，值得睇啊！但佢山，我有唔辣啊，但嗰啲唔辣嘅少辣嘅。你發現有個電梯可以入咩？我睇以前都有。可以行入去咩？我唔知我睇下。我睇下都好喎。可以上。可以上，我哋咪睇下咯。8層咯，最8層。係咯係咯係咯，做咩唔去睇下咧？行樓梯啊？有啲。有啊。咁數一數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哇！好多級樓梯先行得上去喎。哇，好高啊，好高啊！好啦，快到啦！啊，第8層。好嘢，好嘢！第8層啦，上到觀景台呢度。哦，睇睇個環境。
哇，登高望遠啊，果然。仲扯住蝦添，一口氣上咗8樓呢度。哇，好多座橋喎！呢度睇落去，一條、兩條、3條木質正前方就有。聽到隔離啲人喺度介紹話呢條江呢度木質，睇到有幾多條橋？哇，有3條，左手邊啱鏡頭，呢度有4條。我哋睇下鏡頭睇唔睇到4條？睇唔到。參觀完，我哋又行翻樓梯落去啦。呢度有部 lift 嘅，不過唔知咩原因佢就冇開，所以咧你要上嚟咧要通過行樓梯行上呢度8層啊。馬祖文化交流協會啊，呢度有一間，咁啊呢度擺到咗好多，咁鏡頭睇到啦。睇睇呢個介紹啦，即係講緊宋代，即係建隆年間，公元960年，福建莆田市啊，普通漁村嘅一個馬祖，係一個奇才女子啊，生前係菩薩嘅化身啊，救苦救難嘅，所以呢度後尾要慢慢自己睇啦。嗱，到嚟啦！如你想睇靚啲咁啊，一定要呢個咩㗎？登高啲睇啦。即係今晚4條8係。水東街啊嗱！
有 lift 有 lift， 但係佢冇開，有部 lift 喺度嘅，冇開，要行到上去，係一定要行上去。我啱啱行咗上去啊！我啱啱行咗上去嚟，不過行上去望咧就幾靚嘅。係咪？呢一排好多呢一類型嘅商店啦，或者即係佢夜晚啊開起嚟應該都好多人。都幾特色嘅，講真，嗰啲竹凳都幾特色。